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河馬嘅衰嘢啦。嗱，你又會問啦，點解淨係講河馬嘅衰嘢啊？唔講話河馬嘅好嘢？唉，唔好意思咯，我真係留意唔到河馬有好嘢喎。如果你發現到嘅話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啊，睇下點好法。我睇咗之後分析過，如果真係好嘢嘅話呢，我會特登開一集嚟講河馬嘅好嘢啊。不過呢，到目前為止我都冇留意到佢有任何嘅好嘢咯。嗱，你又會問啦，全香港咁多衰嘢你唔講，點解淨係講河馬嘅衰嘢啊？你同佢有仇咩？唔好意思，我是其是非其非嚇，係好嘅就會講好，係衰就會講衰啊嘛。喂，香港有乜嘢衰嘢？衰得過河馬先得㗎。嗱，我都係睇數據㗎咋，好似阿特首話齋嚇，你唔好見啊咁多鋪頭執笠啊嚇，執10間開16間啊係咪？一路都係向好緊㗎。嗱，咁我梗係信特首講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吸收到關於香港嘅資訊，全部都係好嘢嚟㗎。咁好嘢留翻其他人講啦，大把人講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就唔同啦嚇，我呢就講河馬嘅衰嘢，因為有警示作用啊嘛。嗱，咁大家聽到河馬嘅衰嘢之後呢，就會警惕自己唔好犯河馬同樣嘅錯誤，咁咪會好咯。嗱，河馬而家咧就冇做直播啦，因為孭緊官非唔方便啊嘛。但係佢網癮好大啊，成日都出貼文，無時無刻都心係香港市民啊。希望出一啲反面教材咧，提醒大家嚇做翻個好人。嗱，咁呢條片呢，就抽咗河馬最近2篇貼文出嚟同大家討論下啦。有一篇呢，就鬧黑網台嘅，佢話黑網台白痴佬，咁啊冇指名道姓鬧邊個黑網台喎。總言之，好似地圖炮咁一次過轟晒啦。但係值得留意嘅係呢，佢話白痴佬啊嘛，男人嚟喎，唔係女人喎，咁即係女人唔關事啦嚇。即係所有嘅女主持啊，黑網台女主持都冇事嚇，即係嗰啲屬龍屬狗屬羊屬牛嗰啲都擰住面啦。嗱，咁繼續落去咯，佢話等我再講一次，你聽好了啊！我6兄弟姊妹啊，5個女孩，4個家姐，一個阿哥，聽懂了嗎？嗱，咁河馬咧又犯咗呢個標點符號嘅錯誤啦。我都話問句咧一定要用問號啊嘛。你臨尾嗰度聽懂了嗎？應該係用問號唔係句號啊。佢又以為唔用逗號結尾就好醒啦，係嘛？已經有改進啦。咁但係除咗逗號同句號之外，仲有問號啊、感嘆號嗰啲噶嘛？呢度又用錯咗啦。嗱，河馬呢篇貼文咧又暴露咗佢嘅弱點啦。咁你又會話啦，佢有好多弱點嘅喎，你講邊範先？嗱，咁我直接講啦，就係數字啦嚇。嗱，你見佢呢篇嘢講好多數字啦，有6有5有4啦，係嘛？有1添啦，係嘛？6、5、4、1。大家都應該仲記得河馬曾經提及過佢有幾多個兄弟姊妹啦。我記得呢，就係講係5個噶嘛，係咪？而家河馬又話6個咯喎嚇。佢就唔係成日講佢有幾多個兄弟姊妹，就係因為唔係成日講，就唔記得自己講過係5個啦，係嘛？而家講又話6個啦，佢成日都冇記性噶嘛。例如佢講話佢16歲死老豆啊，後來又話15，又話14咁樣，成日都變嘅。喂，呢啲咁深刻嘅記憶點會記錯㗎？死老豆喎，咁大單嘢係咪？河馬成日講大話，講個唔算數係人都知㗎啦。唔講呢單先，呢單有數字太複雜係嘛？講單簡單啲嘅燒賣事件，大家記得啦啩？喺酒樓食燒賣係嘛？明明對住個鏡頭做直播話，哇啲燒賣好差咁大家都聽到㗎啦，有晒片有晒成係咪？點知隔幾分鐘之後呢，嗰個酒樓阿姐走埋嚟問佢太太，聽你講話我哋啲燒賣好差喎，冇啊咁幾快係嘛？跟住就話，哎呀，嗰啲黑粉屈我嘅咁樣，哇！又關啲黑粉事，佢又知啲黑粉屈佢嘅，係嘛？可能個阿姐自己睇到你嗰個直播咁講嘅呢，係嘛？但係佢慣性地係咁嘅，好快反應嘅，因為慣咗講大話啊嘛。好啦，而家講呢單啦，兄弟姊妹數目啦，佢自己講過㗎嚇，4個又講過，5個又講過，6個又講過。最新版本呢，而家呢個講6個。就話埋俾你聽有幾多個女仔啦，有幾多個家姐啦，幾多個阿哥啦咁樣。但係過幾日之後呢，佢可能會 delete 咗呢篇貼文或者修改佢。佢試過㗎啦嚇，同一篇貼文修改2次，有3個版本，就最近嘅事啫嘛。而家呢度呢，好似講得好詳細咁就話俾你聽呢，有幾多個家姐，幾多個哥啦。咁唔爭在再打得詳細啲啦。每一個人
嘅排名啊、出生年份啊、名都打埋落去咯，咁咪一目了然啦，唔使估估下啦嘛。嗱，咁到時有晒出生年份，有晒名，咁啊一個表咁，出生最先嗰個排最頂，出生最後嗰個排最尾，咁一定唔會錯啦。嗱，但係河馬從來都唔會咁做㗎喎，因為佢方便自己作嘢啊嘛。到時呢，撈亂咗就話你哋搞錯，你哋屈佢就唔係佢搞錯係嘛？嗱，你諗下幾好用？如果佢而家呢度講話有六兄弟姊妹，除咗個阿哥個身份唔用得之外，因為男人啊嘛，其他嗰四個家姐嚇加埋佢五個人啦，哇，撈嚟撈去幾好用啊係嘛？一陣間又話佢又排第三，又排第四，又排第五都得係嘛？嗱，咁河馬幕後有啲團隊啦嚇，就可能會教佢啊，咁你就話呢，如果 show 晒嗰啲兄弟姊妹嘅出生年份同埋名出嚟呢，就會侵犯到佢哋嘅私隱啊嘛，唔方便嘅，所以就唔打出嚟啦。嗱，咁啊唔緊要嘅，呢個都唔係藉口嚟，因為你可以唔 show 嗰個名出嚟，用個 X 嚟代替噶嘛，係嘛？X 先生、X 小姐嗰啲呢，嗱，好似譬如而家阿葉秀定咁，你咪唔好打個葉字出嚟咯，X 秀定啊，咁咪冇人知係邊個咯，係嘛？譬如佢啲家姐咁都係㗎，X 秀勁、X 秀英、X 秀玲咁樣係咪？嗱，至於嗰啲年份又係啦嚇。唔使 show 晒出嚟噶嘛，嗱，譬如嗰個人係80年出世，咁咪喺個年字度打個 X 咯，80X 係嘛？咁79年就79X，69年就69X，咁咪冇人知道係年咯，以為係月都未定噶嘛，係咪？嗱，跟住讀落去啦，佢話黑台網靠講人是非，靠造謠，靠抹黑，乜鬼嘢黑台網啊？係咪打錯字啊？先頭先講緊話黑網台白痴佬，而家係黑台網。擺明係錯啦！哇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咪有讀寫障礙啊？咁都調得亂嘅？喂，你嗰啲四字成語調亂咗，我都當你係冇讀過書唔識字搞錯啫。喂，呢啲就咁口噏都會錯，咩人嚟㗎？唉，唔怪得你嗰啲 ERB 考試都要考幾次先合格啦！啊，正常人就一剔過 pass 啊嚇，唔正常人都兩次，啊佢係考3次啊，非人類添啦！佢就話詆毀誹謗去生存揾食，簡直不是人，即係又話自己啦，係嘛？我都話佢係非人類啦，咪不是人啦嚇！佢咪成日詆毀誹謗人哋咯。佢唔會係話我哋係嘛？我哋都唔係黑網台係嘛？佢都冇講名啊。咁兼且我哋係講事實啫嘛，係嘛？邊有詆毀誹謗人哋啫？係嗰樣就講嗰樣係嘛？從來都冇抹黑河馬㗎。好啦，又嚟睇佢下一篇嘅貼文啦，就話喂，有能力嘅人呢係永遠都唔會去詆毀別人嘅嚇，只有呢自己比別人差，才會在這裡説三道四。嗱，咁呢篇貼文就簡單得多啦，兩句啫嘛，一個逗號一個句號睇唔到有啲咩大嘅錯處。咁但係你講呢啲咁嘅真理出嚟，又想表達啲乜嘢呢？嗱，我睇唔出有啲咩問題啊！你講得好啱喎，有能力嘅人永遠都係唔會去詆毀別人噶嘛嚇，即係自己有料，使乜踩低人哋抬高自己啫？啱啊，係嘛？只有嗰啲比別人差嘅，才會喺呢度説三道四都啱喎，係嘛？有料嘅人唔使講咁多嘢啊，冇料嗰啲先至講埋啲無厘頭嘢啫嘛，咁咪又係講緊佢自己咯。嗱，呢條頻道係你自己噶嘛，唔係鹹圈啊嘛，第5頻道啊嘛，冇睇錯啦，係嘛？葉小姐的隨富思維站即係咧企喺度添啊，話俾人聽啊，唔係坐喺度啊，即係除咗條褲企喺度，隨富思維站係咪？都好少可有人用一個咁有動態嘅名嚟到做頻道名啊，即係。話埋俾人聽，你係企喺度站立啊嘛，企街啊嘛嚇，咁亦都係呢，曲線地話自己係做雞咯。我知你亦都唔介意話俾人聽你係做雞啊，你覺得係一種榮耀添。嗱，好啦，既然條頻道係你自己嘅呢篇貼文又係你自己發嘅喎，咁邊個喺這裡説三道四嗰個咪又係自己咯，係嘛？點解你要講咁多嘢嚟話自己呢？咁係咪反面教材啊？嗱，如果係嘅話呢，你就需要喺呢一條頻道個名度做少少修改啦，即係葉小姐的隨富思維站括住反面教材，即係你喺呢條頻道裏邊所講嘅嘢呢，全部都係相反嘅。就好似好多年前我睇過一個反吸煙嘅廣告
就係阿尤伯連納啊，用佢自身嘅經歷呢，勸誡所有人唔好吸煙啊，因為佢啊食得太多煙，搞到自己生 cancer，已經末期冇得救啦。咁佢就語重心長咁拍咗條片，對住鏡頭啊，向所有人講話，千祈唔好食煙啊！影星尤伯連納死於肺癌前嘅忠告，當我知道自己患咗絕症已經係時日無多，我好想拍套宣傳短片同你哋講，我而家要離開呢個世界，但係我要話俾你哋知，唔好食煙，無論點都好，千祈唔好食煙。如果我以前冇食煙，我好相信而家我根本就唔會喺呢度同你哋講我生肺癌嘅嘢。嗱，咁河馬又可以效法尤伯連納咁拍翻一條宣傳短片做反面教材啦，導人向善都可以㗎，係嘛？嗱，既然呢，佢呢一個所謂嘅隨富思維站都係叫人哋思維嘅啫嚇，咁upgrade 下自己啦，盡可能讀多啲書，做個有能力嘅人啦，就唔使好似我依家咁喺度呢就詆毀別人係嘛，喺度説三道四，只可以做一個陳西咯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真係希望翻去阿媽個西度再生個啊，不過唔可以咯。嗱，如果河馬真係拍一條咁嘅短片嘅話呢，絕對起到警世作用，算係做翻一件好事啦。希望佢可以聽到我嘅勸誡嘗試下拍一條咁嘅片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